嗯講完咁熱係嘛？喺 Facebook 都有少少熱。我根本唔係企呢邊，你真係打重做事，呢個係人渣。做咩啊？無端端喺度笑，鬼術新又唔使。知摩根都未有人入嚟。話人生冇好多樂趣。Hello Coffee，Hello 多謝 Candy 媽。好耐冇見你，菜菜。OK，我哋要唔要開始啊？唔太早，開始啦。好，幾多對耳環？咁我除一支嚟。除呢邊。開始啦，開始啦。好，第一件1399支牌耳環，咁佢咧係2019嘅 Cruise Line 嘅耳環嚟嘅，你可以見到呢個。咁佢係圓形啦，好似個水泡咁樣。佢係春夏季出嘅。咁啊，大概1cm 細細粒，咁跟住中間咧好似鏡面咁嘅，咁就有 CC logo 啦，Marine 啦，海軍藍啦，跟住金色 metal，好，淨係1399有一對啊，咁樣清唔清楚？可能會埋啲喎，好，咁樣。今日張台係咪亂咗咧？我成個人要安埋前面。好，黃水晶加白水晶。跟住佢係一粒菱形花咁啦，跟住 CC logo 啦，好，咁咧帶出嚟，呢個就 elegant 一啲嘅黃水晶加白水晶，曾經風魔時嘅呢個款，中間 CC logo，咁啊銀色 metal，1399就淨係唔係啊，冇包裝啊，非原裝陳袋嚟㗎，非原裝陳袋，你當佢冇包裝啦，呢個陳袋送嘅咩？哦，耳夾。好，嗱呢個咧係夾嚟嘅，唔係針款，中古款，好 vintage 係咪啊？嗱，佢係金色一個硬幣咁樣啦，跟住就夾款嚟嘅。我夾上去唔算痛，都唔會啦。咁樣揈，即係當然你即係洗水髮咁梗係唔得啦。正常咁樣行路嗰啲係冇問題嘅。咁咧佢金銅色啦，好，咁又咁好清楚啦。有 Hermes Paris 啦，
跟住咁佢個耳夾位咧有嚿膠嘅，咁就唔怕夾到痛。寫佢點樣？老花睇唔到。好，咁樣俾大家。咁就冇包裝，就咁扯落嚟都唔甩嘅。1199，1199。再嚟新款啊！呢個新款耳環，但係都係用過嘅二手嘅，係 H 牌嘅牛骨，牛角，對唔住，牛角耳環，我成日撈亂。牛角耳環，咁佢係用牛角嘅天然物料做成啦，咁所以之前shop 有講過，每一對都係 unique 嘅，係會唔同顏色、唔同 pattern 嘅，即係你可以見到呢對白色，可能下一對係呢度白色咁樣，即係會有唔同嘅 pattern 咯。咁佢係金色啦，然之後做咗個 chain pendants 嚟嘅，即係佢係一圈一圈咁樣勾落去嘅。條條 pendants 就1499，1499有盒嘅，有層袋有盒。哎呀，睇下先，咁樣，再嚟一對咧，係另外一個款。你見到佢所有會有深淺色唔同啦，嗰個分佈又唔一樣啦，所以對對都係真係要呢唔一樣。好，橢圓形呢對就1799，1799，咁唔特別多講啦，來來去去都係講牛角噶啦。橢圓形都係 pendants，咁呢啲就復古啲咯個感覺。呢個都係1799，呢個1799全新嘅呢對，呢對係冇用過嘅。頭先嗰對就二手1199，呢對1799都係有黑跟住耳環啊。好，嗯，好，講兩條 Kitty，一條新，一條二手。而家個介紹條新嘅先，有盒，咁佢係flipboard 啦，粉紅色，冇用過，擺巢咗啫，全鋼痕跡。好，跟住有嗰個洗水錶，大家近啲睇呢隻 flipboard。好，979，979全新嘅呢條，二手499，499。嗱呢條咧有使用感，有使用痕跡，但係價錢平，有洗水錶，藍色拼橙色，你見唔見到呢啲有使用痕跡嘅，但唔過分咯。499呢個價錢直頭係公道啦。好，499，499有盒。我哋有冇絲巾啊？冇就攞。好，嗱，絲巾扣，佢係 suppose 咁樣用啦，穿個 scarf 兩邊咁樣穿翻落去。好，咁樣扣喺中間嘅。咁咧，跟住你見到佢，我好似調轉咗添，黐線。好，你見到個馬鞍係個 pendant 啦，咁佢係喐得嘅。然之後個馬鞍上面係紅色，跟住呢個係未使用品979，979。呢個我之前喺歐洲買嘅時候，好中意買呢個做配貨，因為佢都成2000蚊正價咯。咁跟住呢啲又得意，同埋年年都出，比較 classic 一啲。咁佢淨係得個層袋，979，979。跟住呢個4999有盒嘅，我哋睇下咩嚟嘅先。C 牌，千鳥格，羊毛圍巾嚟嘅。
哦，本身係7700，有個 copy 收據，2022年款嚟嘅。哇，但係好新喎！如果2022，佢頭先我有猶豫，佢會唔會係未使用品咯？CC logo 兩邊都有，你中意黑色又得，白色又得，兩邊都有 logo。同埋咧，佢呢個唔係好厚咯，我覺得屬於中薄中厚款啦。嗯，好似我咁，唔使搞咁多個結噶啦，就咁圈佢一下，CC logo 呈現喺你眼前，馬上。然之後佢就咁打一圈就嚟到 hip 位大髀呢啲位。咁呢條4,999，2022年嘅款式，原價7700，今日特價4,999，900新我覺得有。好，再嚟一個，春天到了，sharp 啲嘅，我哋嚟一個。咁佢都係 CC logo 啦，個底應該就得一個啦，呢一個。喂，你哋千祈唔好私信我話買嘢，直接撳個連結。我答唔到你，同埋我答到你，可能已經係做完個直播啦。千祈唔好私信我啊，真係答唔到你。好，兩個 logo，兩個 logo，漸變色，桃粉紅，應該原啲 fuchsia 到淺粉紅色，或者揾 Benny 啊。好，我哋又箍佢落去先。好嗱，如果咁樣箍咧，就可以做翻個漸變色喺呢度啦，見唔見到？深到淺，跟住粉紅色 logo，睇下先，拼翻出嚟先。好，拼翻啲 CC logo 出嚟先。好，同頭先嗰個長度應該大致相同，咁呢條就會薄啲嘅。佢係死啦，cotton 加 cashmere，咁佢主要係 cotton 為主嘅，所以佢個質感會薄好多，同埋冇咁羊毛感覺咯。呢條43,999，43,999呢條都係未使用品，咁可以兩邊用，一個淺粉紅，其實都係 fuchsia，見唔到漸變，好似巨星雪條好細個食嗰啲，突然間我童年回憶，喂，要俾個袋先得㗎，先演繹到呢個阿大哥啊，件個袋嘅雨褸嚟㗎，其實你知唔知道啊？嗱，全新產品啊，有吊牌，年份唔新㗎啦，未使用品，因為你睇下佢個吊牌有少少污跡，但係肯定係全新嘅。嗯，我未用啊，大哥，可唔可以留意下，留意翻個現場情況？好嗱，呢個咧係俾手袋專用嘅，CC 牌嘅雨褸 raincoat，呢幾日成日潮濕落雨，係咪好擔心你個袋會濕咧？冇錯啦，我哋而家即刻為你送上一個 CC 牌嘅雨褸，佢有山茶花 CC logo，咁佢就係咁樣穿入去咯，冇難度嘅。任何袋大部分基本上就算你好迷你，去到呢咁細嘅，我都覺得冇問題咯。就係中後嘅 Brilliant 大概25cm 啦，如果我冇記錯。25cm 係最 fit 噶啦，咁你可以咁樣拎住佢，咁落雨也不怕，落雪也不怕。未生品2299好平喎，之前一直都賣緊3000幾蚊啊，全身。咁佢中間呢個位置咧就係皮咯，真係濕咗水咧，滂沱大雨嗰啲咧，你就攞去翻去用個凍風嘅風筒吹下佢，用凍風啊，唔好用熱風，因為如果熱風咧會可能造成一啲裂痕，係用凍風嘅風筒吹乾佢，或者係用抽濕機烘乾佢。好。
1799Constant 嘅 pendants 頸鏈啊，咁咧佢同平時嗰啲 Constant 頸鏈有乜分別咧？首先佢係黑珐琅，跟住玫瑰金，咁呢個係冇寫嘅個款嚟嘅。咁佢有咩優點咧？後邊呢啲唔容易花咯。咁呢條係全新產品啦。你見到平時咧有鑽石嗰啲咧，後邊咧其實就算全新 shop 出嚟咧，都係會有嗰個髮絲痕嘅，係避免唔到嘅。唯獨係愛馬仕會有呢啲問題咯。就算新出嚟嘅玫瑰金啊、白金啊、純銀啊，都會有呢啲問題嘅。咁好啦，新款設計後邊係個鎖嚟嘅，舊款咧就好似我哋普通呢種，呢種就係舊款啦。好，講翻我哋呢個 Constant 先，好，佢同我呢條一樣，去到呢啲鎖骨位，長度冇分別噶啦。嗱，帶出嚟型嘅呢個黑金、黑玫瑰金。當然啦，你襯翻啲黑色衫做翻個 matching 啦。咁佢單品1799，專櫃賣緊44,900，44,900。咁可能會有存在呢個存放痕跡，但係冇用過嘅。有個盒，靚靚仔仔出嚟。嗱，呢個就係我講嘅純銀啦。當然啦，呢個係二手啦，一定有使用痕跡添啦。但係全新出嚟咧，其實可能都係乾淨過佢少少嘅啫，可能靚啲嘅啫。但係其實佢呢啲純銀咧，你用普通嘅抹銀布啊，我哋細個喺街邊買嗰啲洗銀水咧，其實都一樣冇問題嘅，完全。咁呢隻係49，49我戴食指都得喎。好，咁你可以配合翻自己其他嘅戒指一齊戴啦。49號999，999，輕微使用痕跡，有個盒係嘅，試壞角，有個盒，指一指，知嘅，知嘅，準備講噶啦。好，豬鼻嘅手鐲，黑金呢隻就真係金啦。金色 metal 咋，唔係真係18K 啊，佢係 fancy accessory 嚟嘅。咁佢係金色 metal，有出過玫瑰金 metal 嘅。咁佢係豬鼻啦，你見到佢呢度咧有啲銀色咧，佢絕對唔係甩色，係佢特登做拼色嘅，唔使擔心。咁佢中間做咗個鏡面，有使用痕跡，後邊呢度都係有使用痕跡，價錢好優惠，1999。PM 16.5圈圈，好，連埋其他一齊戴。咁你最好就係將佢放喺最後呢個位置咯。佢咧就算最細 size 咧，都係16.5或者16.8 cm 內圈啦。咁所以如果你擺喺呢啲位置咧，配合埋其他手鐲戴嘅時候咧，好就唔覺得佢大啦。一切很美，呢個佢嘅，佢嘅。哦，係係係，好1999，999。其實你講嘢唔驚，係好似我自己學發瘋咁。搬磚好長喎，賣緊18.5萬，應該有加價啦吧？加到瘋狂，呢個2023嘅價錢。好，你當住佢18萬、19萬先啦。咁跟住49999，5萬蚊有找。搬磚 CDC，其實就係我呢個嘅高級版，佢係高級版。OK，好嗱，入門版有鑽石，高級版半鑽，超級高級版就係全鑽啦。咁呢隻就好抵買啦，呢隻差唔多3折，我心算唔係太好，大概啦吓。咁跟住佢呢隻係半鑽，二手產品，跟住有單有證書，係嘅，有盒，年份2023年。香港專櫃單，唔知點解好多客都會問，其實張單都一樣嘅啫。好，
誒個分別睇翻先，咁佢大家都係個尺寸就冇唔同啦，就係都係 SH 係咪啊？應該係啦，我同事冇寫，應該要 click 入去，應該就係 SH 啦。我見同我自己戴緊嗰隻一模一樣。499949,999，咁佢開關就係咁樣彈出嚟，跟住落翻入去，啪一聲搞掂。再嚟 G12有轉嘅呢隻，可唔可以寫埋個尺寸啊？我哥哥求下你。好，automatic 就係38mm 噶啦，走唔甩噶啦。少過38mm咧都係死標。好，寫住 automatic，咁跟住每12個 indicate 位咧都會有一粒鑽石，白色搪瓷 ceramic 啦，跟住成個包住都係 ceramic 啦。條帶咧，試下先。首先係蝴蝶扣開關，咁條帶應該14.5至15cm 啦，我隻手13.5cm，但係佢起碼有兩格鬆，咁你可以減兩格，或者如果你需要加嘅話，有冇後備啊？好，呢個冇後備嘅，但係我知道專櫃係可以買，大概500-600蚊一，咁睇下你需要幾多格啦。帶翻隻錶去專櫃嗰度配都得。好，咁自動錶啦，自動錶唔需要換電噶啦，咁你得閒手震拍金信咁喐下佢就得噶啦。19,999，19,999 full set 齊料，跟住仲要有鑽石38mm automatic 蝴蝶扣白色髮廊。佢盒咧，哦，攞到咗，但係講翻先。個盒咧唔係原裝㗎，個盒絕對唔係原裝，個盒唔知去咗邊。但係證書同埋頭先係咪有證書啊？我乜都冇啊！我證書係嗰個，對唔住記錯咗，老人家。咁呢個淨係得裸錶，好裸錶，一隻錶。咁呢個咧就膚色啦，桃木盒，跟住紙盒，跟住收據，跟住 guarantee book，仲有快賣標簿。好，睇翻先 Capcom 23小號，年份咩？好，2021年嘅，咁係都係香港單 Capcom 23小號，咁今日佢係襯呢條黑色 Epson 黑銀，年份個 battery 去到2024啦，咁即係其實佢仲喐嘅。咁如果去到唔喐嘅時候咧，即係今年啦，咁就其實你中意翻專櫃換電池又得，你中意去普通錶鋪換又得，因為其實嗰啲電池都係一樣噶啦，愛馬仕冇專利嘅。咁9599小號，咁我睇下先，帶到啊13.5帶得落，我唔吉佢啦。咁佢係咁樣小號啦，比較女仔一啲嘅呢個。咁你平時 casual 咧就可以襯翻牛仔褲，襯翻黑色咯，可以襯翻黑色嘅，翻工都得嘅呢個款。9599，咁呢個就膚色。誒，講清楚先，未使用品喎，我初頭以為二手添呢個價錢。嗱，有存放痕跡，但係9599呢啲價錢都超級筍啦吧？好，未使用品冇錯。好 Plum Plum，P9 Almond，跟住佢係可以做匙扣，可以做掛飾。呢個都係未使用品，599，有盒有絲帶可以送你。邊個先？藍色先。好，先講咗
兩隻小飛馬先，小號飛馬3499，4499爭1000蚊。咁呢個咧係normal 嘅 blue vans 呢個應該係法國藍，跟住再拼白色黑色咁樣啦。好，小號呢個幫我睇下咩色？好，藍色嘅小號襯25cm 嘅袋就係咁樣啦。咁佢有盒嘅3499飛馬喎，飛馬個定價係貴啲6000幾蚊嘅。石板灰好。再嚟介紹一個2025新式石板灰。咁咧佢比 Etan 淺少少，好明顯嘅。Etan 係深好多嘅，石板灰呢個咁都係小號飛馬啦。小號飛馬都係講緊專櫃賣緊6000幾蚊啊，有盒4499呢隻石板灰好靚。好，跟住到隻海馬3999都係未使用品3999，咁呢就係 So Black 成隻黑色嘅未使用品海馬3999有盒。好啦，再講個卡包，呢個擺喺度做道具啦。1449呢，我本人都用緊嘅，冇分男女啊。咁佢本身裏面 silk in 啦，咁呢個係波點。其實你擺咗卡落去就完全睇唔到嘅。佢個價錢好優惠，同埋性價比高，好實用。1449可以插到，我本人咧呢度插完4張卡，身份證放呢度，回鄉卡嗰啲放呢度，咁佢都好好用，同埋好輕微使用痕跡呢啲位。好輕微，你問我，我覺得有993新啦呢個14492799原裝襯袋啦呢隻，好耐冇見嘅長形襯袋。2799咁佢呢個咧係好似收納包咁，可以所以啲人攞嚟做打麻雀嗰陣時可以攞嚟放錢啦。飲茶嗰陣時可以愛嚟放卡片套啊、紙巾啊、唇膏、少量化妝品嗰啲都 OK 嘅。咁佢大概20cm 左右啦，小號。咁佢呢個係絕版山茶花。咁狀態我覺得有95新，因為咧佢咧啲山茶花仲係好嗰個線條仲係好明確。如果唔係咧，用耐咗舊咗咧，我其實自己試過買過一個咧，佢係會平咗，即係冇咁凹凸感嘅。呢個係2799四個位嗰啲全部都靚仔嘅。咁係藍色嚟㗎，藍色唔係黑色啊，深藍 navy 拼金球。飲啖水先。唔知水咧，笑啊，水都唔俾飲。Thank you。好，再嚟講一個包裝齊全有單嘅卡片套，CC 卡片套個收據我哋望下先。尖沙咀單專櫃單，好啦，好精美嘅。點解咁講咧？佢嗰個 CC logo 係有雕花嘅，然之後成個係黑金離子皮啦。同埋佢係比一般卡片圖，如果你揸上手咧，你就知我講咩啦。好實淨，好厚，唔知點解呢隻係特別厚皮。咁跟住好健碩，你感覺到佢好裏面咧，其實同平時嗰個一格嗰個卡片圖係冇分別嘅，中間一個風琴，前面一格，但係佢個扣就真係好精緻啦，見到嗎？未使用品3499啫，3499。帶翻前呢個喺呢度。好，呢個
似唔似 Constant 啊？好似 Constant 啊！等一先，我轉下一頁先。嗯嗯，當中號黑金7499，佢咧個樣係勁似 Constant 啊，無論格式同埋造型。好，輕微使用痕跡，同埋個額頭，好似頭先見到有一下喎，突然間唔見咗嘅。好，佢係 box 皮啦，整體都有95身嘅。咁好似 Constant 咁有兩格，呢個位置穿肩帶，肩帶喺呢度，好新嘅肩帶。咁佢係做舊 metal 嚟嘅，千祈唔好以為佢用到好舊，佢係Celine 全部都係咁樣特登做舊 metal 嘅。睇咩？其實佢好受歡迎就係因為佢係 Constant 嘅可能1/10價錢，超級平。7499，狀態都有95身。後邊都算靚仔噶，嗱，你見到反光位都見唔到有啲咩刮痕。前面我就頭先真係輕輕見到一下，但係而家又唔知走位咗去邊。好，舊款層袋7499，好再嚟，哇，呢個係新速速啦，新速速嘅12799先講咗，係低於半價嘅，比起專櫃。咁佢嗰個貼紙係專櫃原裝貼。咁同頭先有少少似嘅，不過佢個 size 就應該係細啲啦，好明顯地細一截。咁呢個係 teen size，咁佢分幾個 size 嘅，佢呢隻係 teen。我唔整佢啦，咁佢係全身包晒，咁佢條肩帶係條鐵鏈嚟嘅，就同頭先皮帶唔一樣。咁呢個款就新啲啦，跟住有，呢個係嗰個 instruction 嗰個點樣用啊，點樣清潔，點樣保存佢。好，咁佢可以斜孭嘅，嚟到呢度，同頭先嗰個細隻少少啦，天 size 大概應該22cm 左右，因為佢係長少少嘅。Beige color 12799，其實佢個感覺係白少少嘅，而家有少少咁樣就似呢個色，係啦，cream 色咁樣嘅，唔係好黃嘅實物。12799，新款層袋啦，新款係黑色，然之後上啲冇一點。我呢個去旅行一流喎，算唔算啊？帶完個 passport，再帶個電話會唔會好貪心？但係佢個皮好靚啊！呢個摸上手咧，佢其實Mono Piana 咧，佢真係個質量好好，佢都係同 H 牌係有得揮嘅。佢個皮嘅手感、車工，所有嘢都係同 H 牌係可以有得揮。呢個就係低調嘅奢華。好，條肩帶有得教。咁我頭先就喺度諗呢啲去旅行係一流嘅喎。呢排開始又放嗰啲咩復活節假啊嘛，放個 passport，佢個底仲要有啲即係闊闊地啦。咁係容量係 OK 嘅喎。你譬如喺酒店放低咗個袋之後，想淨係拎 card holder，可能同埋攞啲化妝品咁，跟住呢個係 very good 喎，無論顏色、size 同埋好輕咯，超級輕，價錢仲正4499，full set 有晒層袋有晒盒，佢係二手產品，但係我真係見唔到啲咩使用痕跡啦，同埋個手感好好，好舒服。好，頭先攞到嚟幾次做 model 嘅。Brilliant，跟住 medium size 啦，佢係25cm 度啦，中途。咁佢咧未使用品嚟嘅，咁頭先 show 過有肩帶，跟住有個 D tag，好呢個 D tag 好重要，跟住12999，佢咧冇用過嘅，仲有底釘貼，咁呢啲都係原裝嘅。
佢係有啲似石榴紅咯，我覺得。好，裏面一格，咁就好大嘅功效米啦，呢個容量極大。咁翻工你可以咁樣手提，嗯，可以。睇咩？如果高啲，可能就應該會再靚啲，即係好似周文琪啊嗰啲咁樣嘅身形，你可以喎。好，完美嘅組合，二手嘅價錢12,999，12,999，有襯袋，有肩帶。嗯，好，講隻來佬貨先。咁咧呢隻係真係法蘭西翻嚟嘅，黑色，黑黑黑黑。咁Hobo 咧係有拉鏈啦，所以比較受歡迎嘅，而且佢好輕。一條肩帶唔會咧去旅行成日都要搲翻佢上嚟啦。咁佢係好容易 carry 啦呢個。跟住裡面有個 pouch，我諗大家都好認識噶啦。咁呢隻係新鮮滾熱辣，上個禮拜喺法國翻嚟嘅。咁都係有層袋、有紙袋，跟住有紙袋啦，即係佢個pouch 啦，包晒膠啦，法國翻嘅呢隻。16,999，16,999，黑黑 Hobo。誒、好，大號購物袋8,999，呢啲就真係粗用一流，而且佢個狀態唔差喎。一陣間俾大家睇下，我覺得有90%。通常呢啲年份比較舊嘅袋咧，可能已經係呢啲位啊、呢啲位啊、呢啲位已經有磨損，但係呢個我見狀態良好啊，係去到良好90至93新嘅有。咁傳統嘅 tote bag 啦，classic 嘅 tote bag 啦，你睇下佢啲四角嗰啲咧係 OK 嘅喎，但係當然佢呢啲款式年份一定係唔新嘅啦。咁佢有做夠 metal 啦，全部都係 brush 噶。有個 shoulder pad 啦，整體裡面灰色 lining 乾淨啦，企理啦，分開兩層，嗰個絲絲扣仲會發出啷啷幾清脆嘅啷啷聲。好，8,999，8,999。咁再講一次，呢個係 navy 啊，navy，千祈唔好誤會係黑色。好，呢個咧，有盒有層袋，先講咗。咁佢係大概2018，我真係唔好記得，一陣間睇下先。唔係喎，2022出嘅喎。咁佢係 graffiti 嘅 denim 咯，嘅 bucket，條帶好 fit 喎。一啲都唔長喎，終於有改善喎。好，咁佢係 denim graffiti 啦，跟住用呢個開合啦，咁跟住特登做咗呢啲 show 啦，呢度側邊都有佢嗰啲 show 啦，叫做 fringe 嗰啲流蘇啊。好，咁整體呢隻雖然二手，但係我又覺得有95新喎呢隻。好，1799，呢個去旅行都好喎，我諗下。係咪可以代 passport 好？呢個容量再大啲喎，你覺得係咪？Benny，你覺得係咪？靚，你咩都靚。咁不如我要呢個，幫我落單。好，跟住背囊呢隻就真係黑啦。好，呢隻就真係黑金啦。呢個背囊真係好用喎，其實，但係我真係唔係太喜歡孭背囊嘅。好，咁佢呢個係屬於小號。嗯嗯，好乾淨，整體冇乜使用痕跡。95新啊呢隻黑金，貴唔貴啊？999唔貴喎，黑金非常之筍價喎，同埋佢係冇乜使用痕跡，咁佢可以抽條鏈。後邊呢度咧，佢個嗰個叫做咩咧？shoulder strap 咧，佢係棘住嘅，咁跟住呢個位置，所以咧就可以做成一個 handle，可以咁樣用。咁跟住咧，你攰啦，
隻手 shopping 攰啦，跟住孭翻佢，再唔係咧，你都好攰啦，叫老公孭住佢，男仔都可以用嘅呢個。咁個底睇埋先，靚仔嘅，1899，1899。好，其實我都幾中意牛仔布，因為佢好輕，同埋 casual 有陣時襯短褲啊嗰啲都好靚。2699講咗呢個先。嗱，咁係新款嘅 mini 22，mini 22。咁跟住然之後咧，佢有個粗嘅 stitching 啦，跟住好明顯見到，同皮嗰個唔一樣咯。咁呢個都係casual 款啦。頭先 graffiti 嗰個條大長少少，但係我覺得 OK 喎，唔會話好似長到落去大髀咁樣啦。咩啊？要唔要？我唔知喎，我要喎。你成日同我做手語做乜鬼嘢啫？我識講嘢噶，黐線，擺埋喺邊先啦。你講緊嘢係咁暫亂個病。好，誒，佢係芯片啦，即係晶片 chips 啦，microchips 啦，2699啊，2699講咗呢解，我俾個思話係咁暫亂個病。好，銀色嘅 cookie 餅啦，跟住然之後銀色嘅 CC logo 啦。個係未使用品，哇！未使用品2699好平，因為咧專櫃應該係賣緊4萬頭噶啦，全新定價講緊定價，有盒有層袋。呢個都好靚喎，呢個小 pouch，咁佢咧有細仔嗰個大細大少少啦，咁即係你預佢可能呢啲位置18 cm 左右咧，應該大概。咁咧，愛心扣、條子扣、心心、心心條子扣點樣用？就係你孭上身，跟住拉佢上去，中意幾長幾短都得。而心心扣係特登做翻個 double chain 嘅，咁好似個蘋果咁咯，我覺得，跟住凸起嘅 CC logo 啦。呢個係全新產品，我講咗價錢先，31,999，比專櫃平1萬蚊先嘅，咁係黑金荔枝皮。冇用過，超級靚。咁佢係同肥仔嗰個 size 一樣啦。咁肥仔其實都，放得落電話喎，但係可能大機就唔好用電話殼先得。咁正常都放得落電話嘅，用量都大嘅。裡面一格晶片，好，有盒有層袋，31,999，31,999。喂，肥仔而家賣緊36,000幾定37,000幾喎，所以呢個其實係優惠嘅。肥仔未必係黑金荔枝皮。好，再一個 power bag，3,999，咁係帆布做嘅 tote bag 啦。跟住佢嘅優點係佢有兩個 handle，一個 shoulder strap，一個 handle。咁係好似我咁着外套就用條長嘅，去沙灘啊嗰啲咧，或者湊小朋友咧想抽住嘅時候咧，可以咁樣用。咁佢大概36 cm 啦，我目測同加多 party 36差唔多。咁佢係紅色嚟嘅，其實做咗落去帆布之後咧，你會感覺好似粉粉地，但係其實佢係紅色嚟嘅官網。咁你見到呢個位置有寫紅色啦，但係其實咧，你反轉用咧係完全睇唔到，甚至乎你再 show 翻呢邊咧，你個角都係睇唔到嘅，因為佢咧係包咗車邊。喺邊啊？死啦！頭先發嘢，呢度，好啦，咁所以其實係唔容易察覺到佢有污跡嘅。3,999，3,999個 count high 嗰啲都 OK 嘅，你唔會覺得佢腍白白，唔會覺得佢嗰啲油邊甩，算係唔錯噶啦，保存得3000幾蚊啫喎吓。我都好攰。
我先飲水，等我一陣。講到幾多度？一定喎。好，我哋繼續。Mini Evelyn，金金高卡啦，拼金球。肩帶嗱，咁又再講翻，其實肩帶佢出咗兩款肩帶啦，最近一款係長肩帶，一款係短肩帶。我哋今日開箱係短肩帶，短肩帶唔可以斜咩？就係咁樣用，側咩？嚟到呢個位置就係咁樣側邊咩？唔可以斜咩？咁全新產品係冇使用痕跡噶啦。同埋呢啲 Mini Evelyn 賣咗一萬幾千個嘅，通常都大家好熟悉噶啦。嗱，有原裝貼、手八線、金金，佢係通運通都係配翻金色個 storage wrap， 22,799，超級平。有 copy 單，好，跟住再嚟講一個水桶18，拼色拼喺邊度？拼喺呢度。好 Elements 拼應該係 Blue Sapphire。頭先嗰個係咩牌子？我而家先睇到你問我，唔好意思。有人覆咗佢喎。Hermes，唔好意思啊，我頭先太投入。Hello，鳩鳩，我而家睇翻啲留言先。對唔住啊，Sarah。好，藍拼紙，跟住有鎖匙，有 copy 單，有單喎，係咪真係 Blue Indigo？錯，係 Deep Blue 再加 Element，佢係 Deep Blue 嚟嘅，深藍啊 S4。好，咁佢咧裏面都算乾淨，例如佢有少少使用感嘅個感覺，例如90身。好，小號孭出嚟嘅效果有塵袋，有鎖，有 copy 單，年份2019 D 年，講咗價錢先，19,999，四角良好。好，拼色18 19,999，再嚟一個 Pet Pet 袋迷你 Della 嘅 Mini 35999，咁佢咧應該係芝麻色咯，我目測。好，裏面咁佢後邊真係好似一個 Pet Pet 咁樣。好，咁佢哋就咁扣原裝貼紙，可以斜咩？條肩帶可以較長短，可以斜咩？35999，有盒，有塵袋，有 copy 單。好 Mini Evelyn，好 Mini Evelyn 藍金暗金球，見到嘛？嗱，咁佢呢啲貼紙就唔係原裝嘅，好明顯之前咧佢喺其他平台賣過嘅。好，有 VC 嗰個 logo 啦。好，再講一下先。如果咧，平時存放咧就係咁樣放喺個盒度。點解唔好攝入去咧？因為攝完入去之後咧，佢個豬鼻仔印咧係會印咗喺個皮上面，然之後冇辦法清除。做乜成日望住我啫？攞嚟睇下，呢個有咩？呢個有啊嗱，反面教材好輕微啫。不過呢個位置就係攝咗落去個效果，呢個已經唔算嚴重。我見過一個係真係一個豬鼻 piece 咗落去咁樣嘅。咁跟住嗱，呢個就好靚仔啦。咁平時就係咁樣存放，用嗰陣時就冇辦法啦，就係咁樣用。
斜咩？咁咧mini woolly 咧，其實條帶就一啲都唔長嘅，就啱啱去到腰下邊嘅啫。咁夏天呢啲顏色好靚，你襯翻啲白色 T 恤，33,899，33,899。講翻呢個係未使用品，未使用品。其實佢嗰啲扣咧好難用到有痕跡嘅，咁但係佢呢個的而且確保存得係非常之好，價錢都非常之靚，因為專櫃已經賣緊6萬幾蚊嘅啦。有盒有層袋，想買過嚟粗用嘅，平時想揾個小斜孭容量大嘅，可以諗下呢個33,899。好，講翻再深色呢個就銀扣，咁呢個係 Roselia 啦，馬鞍紅銀扣，咁呢隻係未使用品，咁價錢就36,999，36,999有單。專櫃正單2022年香港單係啦 Roselia 再加 Blue Sapphire 哦，拼色啊，好，寶石藍喺裏邊，好，同頭先一樣。咁呢個咧有少少接近黑色嘅感覺。如果中意深色嘅朋友可以望呢個。銀個價錢已經再創高峰噶啦，咁所以其實佢呢個咧，佢係 Roselia 係一個好深色嘅棗紅色，但係其實遠睇咧係有少少似深啡黑咁咯。我曝光你就會睇到少少紅啦。36,999裏面拼色啊，再介紹多次拼色拼色，有單有盒有層台。呢隻超級平喎，Elements 銀扣靚扣啊！你睇下，完美無瑕，原裝貼。咁佢係 Elements 嘅 strip 皮，同頭先你見得我哋講過 Celine 嗰個 tin 同埋嗰個 box 嘅 medium size 咧，顏色係完全一樣噶，不過就係爭個 H 扣啦。咁佢個斜孭帶就唔拆得出嚟嘅 H 牌，就係要楞住嘅。好，49,999，49,999攞落街買餸都抵一斜孭。出嚟。唔係咩？個4萬幾蚊喎。呢個係咩色啊？似係 Rose Mexico 喎。我唔肯定啊，似我覺得。墨西哥粉或者係德州粉，我成日分唔清嗰兩個顏色。好，類似係嗰啲 fuchsia 嘅色啦，總之。好，呢個就中意 sharp color 嘅可以望過嚟，同埋呢隻係山羊皮，見到嘛？都係完美扣啊，兩隻都係完美扣，都係4999，49,999，超級平，破天荒底價，黃老太價。好，睇埋裏面，靚噶，唔殘噶，純粹係直播特價，49,999。上個禮拜買唔到黑金嘅朋友，請你望呢隻貴1萬啫，59,999黑金。咁佢有使用感，咪使用痕跡，唔係使用感。使用感同使用痕跡有咩分別咧？使用痕跡就好有刮痕啦，使用感就係隻袋已經可能有少少淋啲。好，咁呢個係有刮痕嘅，但係成隻袋唔淋。拎晒啲嘢出嚟俾大家睇下，平嘅隻袋仲一啲都唔腍，就係有啲刮痕咯，但係價錢勝於一切，59,999，四角嗰啲都靚仔嘅，個扣59,999，送兩個非原裝內袋。我都有一隻呢隻皮黑金布列山羊皮，淨係出山羊皮嘅隻 mini。
mini 嚟嘅呢隻，4799，4799，好好用嘅。放到好多嘢，我就放唔到電話，但係粉盒啊嗰啲完全冇問題，斜咩都係 very good。係好，我哋睇下佢溝有啲使用痕跡，即係有少少輕微花痕。側邊 handle 成隻仲係好靚，其實我自己嗰隻都用唔殘。咦，我嗰隻好似喺度喎，喂，攞嚟睇下，我用咗6年，2019嘅我呢隻，其實你睇翻好襟用噶，我真係粗用噶，冇乜特別話會磨損啊、變形啊嗰個，呢個係我自己用緊，所以你唔使擔心 H 牌山羊皮都 OK 嘅個質素，4799，4799。Kelly Move 好，Kelly Move 係一啲比較新啲嘅款式啦，唔算係經典款。咁我哋睇下先，咁解構佢一下先。首先佢一個大一個小指帽袋，跟住再加一條 belt，咁佢係可以孭喺身後咁樣孭。呢條帶啊做得到嘅，或者係腰包咁樣孭，咁都係去旅行嘅好伴侶。好，咁全新產品唔特別打開啦，驚整甩佢啲原裝貼。大象灰 sweet 皮，咁大概應該係2024年出嘅產品啦。呢、個 Kelly Move，咁佢呢個係可以分拆，咁你可以愛嚟呢個係可以愛嚟擺散紙或者擺個 earpod 嘅。咁佢都係你中意單獨用佢又得，單獨用佢都得，一齊用佢又得。好，睇下先呢條皮帶。有好多個窿，見唔見啊？超級多窿。我記得你話炒價買部 lift，喂係喎，而家佢嗰個價錢同我當年買差唔多啫嘛。其實真係好用喎，mini 部 lift。其實 mini 部 lift 而家我諗二手去到5萬幾咯，所以佢呢個黑金係好優惠。好，我哋講翻先。65腰嘅朋友仔用得到，完全冇問題。講翻價錢先，8799，8799，係啊，頭先嗰個Constant 黑金係 Evergrande 皮，我哋有個客有 show 過張單俾我哋睇，證實咗係 Evergrande 皮。好，跟住 Kelly Dance，咁 Kelly Dance 大家唔陌生噶啦，因為可以做背囊，可以做腰包，可以做 clutch 幾廿樣嘢噶啦呢個，咁佢係7W 啊，等我睇下先，定係7P 啊？哦，7W，唔係嗰個保絲咩啊？博斯普係咪 W0啊？啊，我記得啦，W0啊。好啦，我噏唔出佢個英文，但係 W0，搶唔到 mini 部呢，真係唔緊要。我叫 Benny 再揾下俾你。我係咪好專業先？好專業。邊個夠膽同你認第二，冇人夠膽認第一。好。W0，哇！其實而家啲顏色咧，真係有陣時睇到眼盲，爭少少色差。其實石板灰啊嗰啲，我有陣時真係唔用眼未必睇得出嚟。而家太似啦啲顏色。好，呢個其實同1P 都好似嘅呢個 W0。好，叫做 Jonathan 皮呢個，跟住可以做手包啦，咁樣啦，幾靚幾 classic。誒，幾多錢啊？等一陣啊，我個 iPad 要出翻去。85999，Ben Sir 話85999。好，我覺得嗱，佢係除咗冇貼紙之外，
有貼紙喎，撞鬼！咁呢邊冇喎，對唔住，我淨係睇咗一邊，有一邊冇，跟住中間都有。咁9、5新啊，真係有9、5新，足9、5新，999千足純金，85999。289T 啊，Cappuccino 呢隻走唔甩啦。呢啲舊顏色我認唔到咧，係咪老人家咧？即係識係舊顏色啊，舊事舊人咁樣。56999啊，講咗價錢先。Kitty 28，跟住睇下配件齊唔齊全先。咁呢個咧，同大家講下先。佢唔係 Togo，佢係 TC 皮。TC 皮同 Togo 有咩？唔係喎，呢隻係 Togo。對唔住，呢隻係 Togo。佢係大粒啲咯，比平時嗰啲 TC 皮咧，就係平時你哋見到 Garden Party 嗰種大粒荔枝紋。咁佢咧，Cappuccino 係紅紅地偏橙橙地，跟住好。個扣好輕微使用痕跡，套鎖咧，哦，冇鎖，冇鎖，好，講清楚啊，冇鎖，咁咧跟住 Kelly 28，但係其實個鎖你都唔用噶啦，因為咧我點解自己會唔用咧？因為佢擺喺前面咧會碰到，咁你會喐嘛個袋，會碰到個袋沙晒，冇鎖其實真係冇乜所謂，因為佢價錢搭夠56999，56999。係咪尾聲啊？好，好，講下啲原來嗱，大家屋企咧，你見到頭先做直播嗰啲，我 sell 過嘅嘢啊，或者係網站你見到嘅嘢咧，你都可以俾我哋寄埋。咁我哋暫時就冇做直收服務啦。咁跟住淨係寄埋。咁跟住就好似咁，我哋幫你嚟做直播啦，幫你出 WhatsApp group 啦，幫你喺網站上架啦，甚至會有其他海外國際嘅其他 buyer 會過嚟做直播嘅。咁唔係佢唔係咧做香港做翻佢哋自己嘅國家啦，咁會幫你哋增加個銷售。咁你哋就係揾我同 Benny 報價啦，跟住然之後我哋會司機上門幫你收啦，即係 over 1萬蚊。咁跟住有袋啊，咁就可以幫你處理埋衫同埋鞋。咁你見到頭先我哋有賣過嘅嘢，可以 WhatsApp 我哋問價錢，上門收。好，咁我哋繼續講翻先。呢個好有盒，有層袋。有肩帶同頭先一樣28cm，咁呢個咧同頭先嗰個有咩分別咧？佢呢個咧好相似嘅顏色，呢個 rose drapeau，跟住呢個係 cappuccino，一個橙啲偏粉啲，係咪好明顯啊？兩個拼埋一齊之後，你就會見到個分別。好，咁呢個係 T5W0係嘅 W，頭先嗰隻好可以咁樣孭上身，咁樣 Kelly 28，其實唔大嘅個型。咁跟住佢咧呢隻就係貴1000蚊，57999，57999。呢個有鎖啊？喺邊啊？喺裏面。好，我打開先。好，呢個有鎖，裏面好乾淨。其實整體佢有90%新啦，好輕微嘅使用感。咁 Maple 嗰啲 OK 嘅，唔係花面貓。同埋呢個係金球，57999，57999。呢個有單嘅，好，後補係咪啊？好，最後兩強79999，咁隻咧應該似係 Iris 啊，睇下佢張單係咪 Iris？唔係喎，Edmond 9P 係咪啊？佢係咪張單啊？未攞嚟哦。嗱，根據我嘅意見，我就覺得係 Edmond 㗎。鳩鳩你睇下係咪？因為 Iris 咧會再鮮啲嘅。好，咁呢個咧佢係後貼，都係後貼。咁咧佢就有個非原裝內袋送俾你嘅。
但係佢呢個好新喎，佢直頭係冇，我覺得係冇乜使用感咯。超級新，超級新，摸上手成個都係好挺嘅。你見到佢唔會好肚餓凹入去，或者好肥呢度突出嚟，冇呢啲嘢嘅呢只。好，79,999。咁佢嗰個肩帶咧，攞咧，哦，OK，好，嚟肩帶都冇乜刮痕，唔該。好，有鎖，原裝鐵，有95新啊呢只，對得住街坊啊！呢個價錢7999，79,999，紫金，紫最金迷。再嚟一隻極品，嗱，28同25嘅分別，黑金，Pogo，唔知道佢啲嘢喺裏面。好，個扣靚仔，有鎖，唔係，sorry，有肩帶，講錯，有肩帶，有鎖。好，我而家試上身俾大家睇下先，25cm，黑金。後面好輕微，好輕微，好輕微，我都分唔出佢呢個係皮紋定，肯定唔係阿痕啊，咁應該係佢個皮膚嘅皮紋。好，咁呢隻係11,999，11,999，Kitty 25最搶手嘅。好，咁今日講到呢度先，咁一陣間 Benny 咧會俾個 WhatsApp link 你，咁嗰啲減價海外商品貨咧會喺嗰度優先發出嚟嘅，大家想搶平嘢記得交 WhatsApp。多謝晒，拜拜。